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我係阿謙。今期視頻阿謙同大家就再次嚟到翻我哋保利時光印象呢邊啦。繼上一次呢一隻戶型啦，係業主4折賣房啦，當時候拍視頻冇幾耐，亦都係馬上咧就已經係出售咗啦。咁而今期同大家就介紹翻一套啦，同樣嘅戶型格局，咁但係樓層啦係低翻些少，咁而同樣都係我哋啲中間嘅靚樓層單位啦。咁呢隻就係我哋保利時光印象96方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單位。咁講真，之前呢一個戶型咧，確實真係賣得非常之貴嘅。咁而依家目前基本上基於翻我哋市面上嘅一個價格啦，咁業主賣住43萬8嘅呢一套單位啦，阿謙認為亦都係相當之合理啦。咁講佢嘅戶型啦，確實係非常之靚嘅。咁而去睇翻整體目前呢一套嘅裝修啦，咁阿謙轉咗圈啦，幫大家，亦都係俾翻之前同大家介紹樓上20幾樓嘅呢套單位啦，亦都係會更加靚嘅。OK 啦，咁首先我哋同大家就先從入門口呢邊去睇翻呢隻戶型格局嘅一個優點先啦。咁好多時候啦，大家買3房嘅戶型啦，佢一般都係會電梯上咗嚟之後啦，2梯4戶啲單位都好啦，佢都係會同隔離嗰戶係黐埋一齊嘅。咁但係我哋保利時光印象呢隻雙陽台嘅單位啦，可以睇到嘅，佢呢邊係有自己單獨嘅一個消防門啦。咁平時關閉起身呢個空間都已經係自己單獨去使用翻噶啦。咁亦即係話有養我哋啲貓貓狗狗嘅情況啦，完全唔需要擔心話影響到我哋鄰居嘅一個正常嘅日常生活啦。咁而且佢呢邊嘅門口啦，亦都係有個通風以及我哋嘅採光窗嘅。咁再翻入嚟到俾大家去望望翻先啦。交樓標準配埋我哋嘅智能密碼鎖嘅大門啦。咁而佢呢隻戶型咧，坐住響呢邊嘅飄台位置，贈送嘅面積亦都可以到時自己做咗個鞋櫃之後咧，呢邊用作翻我哋嘅換鞋凳啦。響淘寶上面去買翻我哋啲沙發嘅坐墊咁樣啦，呢個位同樣休息咁樣坐啦，換鞋啦，都係非常之適用嘅。同樣都有埋我哋嘅一個通風同埋採光窗啦。咁再轉身出嚟到去睇埋翻我哋嘅主陽台個位置先啦。中間嘅靚樓層10幾樓望出去嘅視野其實亦都係一啲都唔差嘅。咁我哋望翻正前方呢邊啦，對面就係我哋寶能城嘅呢一個樓盤啦。而中間呢一塊地亦都係會用作翻以後濕地公園嘅一個停車場呢邊啦，亦都係唔會再起樓噶啦。咁而且呢邊嘅路網咧，亦都係不斷咁樣完善當中啦。咁而望翻過去我哋右手邊呢一整片，後期亦都係會打造翻我哋呢一個商業嘅。咁所以新區要俾翻些少嘅時間佢啦。咁當然如果大家當時係用8、9千蚊買呢隻單位落嚟啦，望住咁嘅配套，可能相對嚟講係會有少少傷心嚇。咁但係按照翻目前依家業主降價去賣呢啲單位，咁居住響翻我哋保利時光印象嚟講啦，呢啲戶型亦都係確實相當之舒服嘅。咁我哋轉身翻落嚟，再望翻我哋剛先呢個位置啦。我哋呢個客廳個位置基本都會標配翻我哋3米半嘅一個開間啦。咁而直接按照翻發展商嘅一個設計啦，呢度係擺沙發就 OK 啦，因為景觀面亦都係望翻出去嘅遠景嘅位置啦。咁同時對面亦都有做好咗我哋啲插座啦，後面去擺電視就 OK 噶啦。咁而過到嚟翻我哋呢一個飯廳位啦。點解話呢隻戶型舒服？就係因為佢嘅飯廳咧並冇縮窄咗我哋呢啲位置嘅。咁同樣都係去到翻我哋3米半左右啦，做埋餐邊櫃，再擺一張4到6人台都係 OK 嘅。咁而出到嚟呢一邊望過去嘅一個景觀面，同樣都係唔差嘅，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闊景嘅位置啦。咁而對面嘅樓盤就係龍光九裕城啦。咁其實買翻對面龍光呢邊啲單位啦，細細地嘅3房都係30、40萬嘅啫。咁而兩個小區去對比翻啦，呢隻戶型確實阿謙認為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呢個生活陽台擺洗衣機、擺熱水器喺呢邊就 OK 啦。跟住再嚟睇埋翻我哋嘅廚房先啦。入到嚟廚房
見得到呢一個燃氣爐啦，完全未安裝嘅，咁亦即係話業主買呢套單位落嚟啦，亦都係全新冇入住過嘅。基本上搞個衞生，買家私家電都可以拎包選擇入住翻呢啲單位啦。咁而家睇咗整體發展商嘅一個裝修，亦都係保留得非常之新淨嘅。咁而房間就向翻入邊啦，同樣可以俾大家嚟望一望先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位置啦。保利嘅交樓標準亦都有做好晒我哋乾濕分離嘅淋浴區啦，包括都係我哋呢啲坐廁啦、洗手台鏡櫃做好咗嘅。咁向翻我哋旁邊嘅一個房間。呢度就係以我哋陽台佈建啦，贈送一半面積嘅。咁呢一幅牆咧，其實係可以將佢打拆咗佢嘅。呢度亦都係發展商係為咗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啦，所以先砌咗呢幅牆嘅啫。咁但係打咗呢幅牆之後，整體呢一個陽光房亦都係一啲都唔細嘅。咁封窗之後，既可以做書房，亦都可以做多功能房，或者做臥室，呢啲房間都係比較大啦。咁而再去望翻我哋對面嘅一個房間啦，就係我哋嘅標準客房啦。同樣飄台係作為一個全贈送嘅面積俾到大家啦。最低標配擺翻我哋啲米半床做衣櫃係 OK 嘅。咁而我哋96方嘅呢個南北對流雙陽台戶型啦，主人房亦都係有我哋嘅洗手間嘅。同樣入邊淋浴區都係會做好俾到大家啦，空間亦都係好大啦。咁而嚟到翻我哋嘅主人房，可以睇到嘅呢邊一般都會標配可以擺落翻我哋啲米八大床啦。當然利用埋翻飄台去再榻米啦，呢間房亦都會更加實用啦。邊邊再去做衣櫃都係 OK 嘅。咁而我哋目前呢度咧，亦都係處於翻一個單邊位個位置啦。咁所以整體哪怕我哋係冇開燈嘅情況下啦，整間屋嘅光線啦，亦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啲都唔影響我哋嘅採光啦。咁而96方嘅3房單位，依家係賣住大家43萬8嘅一個總價啦，亦都係圍到翻4字頭，帶埋精裝修噶啦。咁呢隻戶型確實亦都係非常之稀缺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一直有關注留意開我哋保利時光印象呢一個小區嘅，咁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一邊啦，嚟到現場實地去睇睇樓啦。咁當然你去對比翻周邊嘅一個項目嘅情況嚟講啦，依家30-40萬啦都可以買到我哋呢啲3房嘅一個單位啦。咁所以亦都歡迎大家可以預約我哋1對1免費嘅專車以及專業服務，咁同大家嚟到現場呢邊實地考察對比一下都係 OK 噶嘛。好啦，咁我哋今期嘅一個視頻介紹咧就到呢度啦。咁大家亦都可以持續關注並訂閱翻我哋灣區生活呢邊啦，有最新嘅審盤同埋我哋嘅一手資訊啦，都會第一時間為大家推送翻嘅。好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